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廣東話大圈子，我係一心。今日我要為大家介紹一個助語詞，學新嘢囉係用嚟反駁，表現一個唔好嘅態度，又或者想表示句子入面嘅信息非常之明顯，好似唔使講都知咁樣。而囉嘅句子結構就係喺句子嘅最尾加囉。我哋一齊睇下一啲例子。買大公報啦，唔係蘋果我唔會睇咯。買大公報啦，唔係蘋果我唔會睇咯。買大公報啦，唔係蘋果我唔會睇咯。喺呢一度，唔係蘋果我唔會睇，就係用嚟反駁買大公報嘅建議。買大公報啦，唔係蘋果我唔會睇咯。買大公報啦，唔係蘋果我唔會睇咯。買大公報啦，唔係蘋果我唔會睇咯。我哋一齊睇下另一個例子。對唔住咯，對唔住咯，對唔住咯。喺呢一度，對唔住就係用緊一個唔好嘅態度去講，好似覺得自己冇錯，唔係好願意道歉咁樣。對唔住咯，對唔住咯，對唔住咯。我哋再睇下最後一個例子。食止痛藥咪唔痛咯。食止痛藥咪唔痛咯。食止痛藥咪唔痛咯。喺呢度，食止痛藥咪唔痛，就係一個我哋覺得好明顯嘅信息。食止痛藥咪唔痛咯。食止痛藥咪唔痛咯。食止痛藥咪唔痛咯。好，咁大家就練習下啦。助語詞嘅用法非常之廣，可以用得出神入化。如果你醒起囉嘅其他用法，歡迎留言話畀我知。好，係咁多，食飯先。